大家嚟睇童眼生活。今日我又會做一個簡單嘅食譜啦，就係呢個雞蛋沙律三文治。雖然做起嚟好簡單，但係要做得好食都有啲巧妙㗎。一齊睇下點做啦！開始之前，大家記得訂閱、分享同埋按 like 啦。首先煮熟個雞蛋，凍水落個雞蛋，水滾咗之後呢，大概煮10分鐘。一份三文治要用2粒雞蛋，所以今日嘅份量可以做2份三文治。雞蛋煮好咗之後呢，放入有冰塊嘅水裏面，慢慢剝開個蛋殼，然後放入器皿裏面。跟住落嚟，準備一隻杯，用保鮮紙包住個底。呢個就係壓碎雞蛋嘅工具啦。用杯底嚟壓碎個雞蛋，鍾意壓幾碎就壓幾碎。加入煉奶、沙律醬、鹽同埋胡椒粉，再撈埋佢哋一齊。除咗三文治之外，呢個雞蛋沙律仲可以配上牛角包、法包、漢堡包等，都好好食㗎。喺個保鮮紙上面放2塊方包，然後搽上芥末醬，會有啲辣味㗎。你都可以搽上牛油，2個都好好食㗎。鋪上雞蛋沙律，每邊都要留啲空白位，雞蛋呢盡量要放多啲。整好個麵包之後呢，再用保鮮紙包住佢。放入雪櫃雪半個鐘左右先嚟切，咁樣就更加容易切㗎啦。好好食嘅三文治就完成㗎啦！今日我做
做呢個雞蛋沙律三文治，希望大家鍾意啦。最後大家記得